Hello，我係 Andy。喺香港，你用百幾200萬可能買唔到一間屋，或者係買唔到一個好位置嘅一間屋。不過喺大陸中山呢一邊，你用百幾200萬就可以買到一個非常好嘅地段，核心區，樓下有商場，門口又係地鐵口嘅一個屋苑。我哋今日就繼續睇金燕半山花園呢邊另外一個大裝修嘅單位。今日睇呢一隻現代風嘅呢一隻，上次我哋睇過。咁呢一隻佢係3房改成2房嘅一個案例。咁入門呢度佢係做咗一個玄關位，啲鞋櫃就設置喺呢一邊。咁到時交付嗰陣時就係呢度子母門，鎖嘅話就唔係呢個電子密碼鎖，到時係嗰啲普通鎖，後期自己換都比較方便。咁呢一啲裝飾物嘅話就都冇嘅，不過成個櫃呢組櫃係全部都係做好咁樣嘅，佢有非常多嘅儲物空間。成間屋嘅櫃做咗有60幾個平方嘅櫃可以使用。咁呢一邊嘅話全部都係做好嘅，做鞋櫃，下底係可以擺鞋。咁佢呢一度就係做咗廚房嘅空間，係做咗一個鋁框嘅聯動門，空間分開出嚟，呢邊都有一度，呢啲到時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就係變成咁樣形式。呢邊係一個獨立嘅玄關位。咁入嚟嘅話，佢呢邊係做咗一個超長嘅一個吧台，係用呢啲硬板去做。洗菜盤就喺呢一度，嗰邊就係爐頭嘅位置，抽油煙機呢啲全部都係交付標準，寫住喺呢一度啊，全部做好嘅。包括廚房呢一度，佢都會有個風管機嘅出風口。咁雪櫃同埋呢個蒸烤爐嘅話就冇嘅，到時可以根據你需要嘅尺寸去留翻呢啲位俾你嘅。咁雪櫃位佢就留好，咁上面都係非常多嘅儲物空間，下低都係有。一隻係極簡風，咁入到嚟嘅話，呢邊就係一個飯廳同埋客廳嘅位置。咁成個開間係3.9米幾，去到接近4米嘅闊度。咁餐台呢一度都做埋一個吧台，咁成個電視背景咁樣一貫式嘅咁樣嘅貫通，一直去到露台嗰邊，嗰邊係做咗洗衣機嘅位置預留咗，咁嗰邊仲有啲櫃去儲物，咁成個電視櫃佢全部都係儲物空間，可以俾你擺好多嘢嘅，下面仲好貼身嘅，做咗一排咁樣嘅櫃桶，都係可以擺嘢。咁電視呢個位置就儲物空間非常之夠。咁佢呢一隻都係做埋風窗嘅，風窗嘅話佢呢邊做好俾你，睇翻出嚟就係南向。低層啲嘅話就係睇泳池呢個景色，高層啲嘅話可以睇翻出去嗰個城市風光嘅。咁呢邊呢個都係一個儲物櫃。總之呢間屋佢嘅櫃係非常之多，你就唔驚冇地方擺。下面仲預留咗掃地機器人嘅位置，因為現代生活嘅話，掃地機器人必不可少。成間屋有咗掃地機器人，你會輕鬆好多，唔使成日自己拖地。跟住呢邊就睇下房間，佢其實3間房，原本呢度係1間房，呢邊有1間，咁將呢2間並埋一齊，咁主人房就喺呢一度，主人房就冇乜改變，佢就床頭背景呢個書台同埋呢個衣櫃都係做好嘅，做埋天花、風管機呢啲都係做好交付嘅。你而家見到嘅咁樣就係除咗床冇之外，就係咁樣交付俾你。咁呢邊廁所都係做好嘅，有鏡櫃啦，呢個紅絲格瓦嘅呢個水龍台，同埋呢啲浴具，呢個花灑都係紅絲格瓦嘅。呢一邊就係一個偏廳嘅位置，或者係做書房。咁呢啲都係儲物櫃。撳開出嚟都係擺嘢掛衫嘅。咁呢度就係做一個榻榻米去飲茶嘅地方。如果想多啲功能用嘅話，到時日後自己裝一個窗簾，然之後呢度做一個嗰啲薄嘅床褥就可以瞓人啦。咁呢邊就係做咗一個書房，咁樣望出嚟又可以喺呢度睇電視，同客廳有個互動咁樣。
咁呢一邊嘅話，佢就係擺咗一個後生仔瞓嘅一個孖椅床，咁瞓落去睇出去就呢個窗口嘅景色。咁呢邊都有呢道門，佢可以閂咗佢，咁就可以瞓覺啦。呢邊做咗呢個床頭燈，呢度仲門後面仲會有一個衣櫃嘅位置嘅。再睇埋呢一邊，咁佢呢邊係包埋呢個智能馬桶，都係紅絲格硬嘅呢啲5金件。咁天花都係做好有個浴室寶喺度嘅，勁貴，呢啲全部非常之靚。廚房呢邊呢啲櫃都好多儲物位置，咁佢就唔係普通做一個櫃，係做咗呢啲調味拉籃啊，呢啲碗碟籃啊。呢啲喺我哋裝修方面嚟講嘅話，就係非常之等本去做噶啦。呢邊非常之適合退咗休翻嚟大陸住，2-3個人，樓下又係商場又有車站，搭車行街都非常之方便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評論區或者 WhatsApp 揾 Andy 攞更加多資料。我哋今集就講咁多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